話俾我哋啲朋友知道啦。可以啊，B 姐。台水相連，我哋呢間鋪頭都係。台水首先咧有4個地方。電腦平板電腦幾多錢啊？7蚊都可以練得哇！到。大家睇下，平板電腦講緊1200蚊起唔咋，係，因為如果你工作千零蚊已經買到個 vivo 嘅平板電腦啦。 iPad 會買，大牌子，可能你潛水嘅先。呢放咧水入邊浸半個鐘頭都會完全冇事㗎。哇！犀利喎。係啊，呢個你冇聽錯啊，真係㗎。浸半個鐘頭都冇事。半個鐘頭都冇事㗎呢部機。送翻個耳機都299啊 ，vivo 名牌啊。你睇，唔好睇個價錢，唔係特別高，但係咧佢個音質非常之好㗎。你再拉近，再拉近。哇！然之後拍到你頭個咧。樹上隻雀都俾你影埋。嗱，我又嚟咗華強北啦。今日喺邊個出口咧？就喺華強北地鐵站 B 出口。嗱，我哋喺 B 出口出到嚟咧，行過去，我哋今日要去邊啊？要去萬克廣場揾 vivo 阿傑哥。咁我哋呢度出口行過去，跟我嚟啦。大家可以望下嗰度，仲有9號出口。9號出口咧，近住遠望行過嚟，好近一樣得嘅。我哋去萬克廣場啦。今日係 vivo 呢個大牌子，咁啊其實全國都好出名㗎啦。邀請 B 姐今日拍攝呢個最新產品，仲要性價比高，過嚟睇下。我哋見到中國移動隔離萬克數碼廣場，我哋行過去，好啦，有啲萬克嘅商鋪啦，隔離就中國聯通。好啦，呢個就係萬克數碼廣場，萬克廣場啦，下邊有中國聯通，隔離我哋已經見到邊度啊？vivo 啊，全國出名嘅嗱，佢哋手機同埋呢個電腦咧，平板電腦都好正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哇！喂 ，hello！ 哇，你好啊，傑哥！身體健康，身體健康。身體健康啊！嗱，傑哥要介紹俾你識啦。如果我哋大家嚟到華強北，嚟到 vivo，記得揾邊個？梗係揾阿傑哥啦。阿傑哥，我真係要多謝你啊！係。上次你介紹我用呢個手機，性價比非常之高啊！喂，2000零蚊，哇，清到啊！俾你睇下。就係呢部啦，呢部機。係啊，就係呢個啦，呢個係我哋啱啱出嚟嘅新品嚟㗎，Y500 Pro。呢個咧，首先佢係目前咧唯一一個呢個價位2億像素嘅手機嚟㗎，2億像素嘅，你冇聽錯，係2億像素，非常之好。然之後咧。佢仲係非常之防水嘅一部手機，你可以睇呢部機。係。你睇下潛水嘅先。你放你水入邊浸半個鐘頭都會完全冇事㗎。哇！犀利喎。係啊，呢個你冇聽錯啊，真係㗎。浸半個鐘頭都冇事。半個鐘頭都冇事㗎呢部機。犀利。係。浸水冇事，仲有一個防裂。你就好似我依家企喺呢度，呢部機咁樣跌落嚟，屏幕唔會爆，任何損失都冇，你可以放心。防爆、防跌、防水。係。要幾多萬蚊啊？幾多萬蚊？啊 ，B 姐你開玩笑咩？邊有咁貴㗎？vivo嘅價錢好良心㗎，我哋呢部機256起步價2299啊！呢度可以睇得到。哇！2299。512都係2599。防爆、防水，哇！仲有2億像素喎，呢部機係呢個價位呢度咧，目前拍攝比較好一部手機。以前咧，如果你要用到2億嘅像素咧，你起碼呢部機要去到5000蚊以上，依家唔使喎。2億像素啊！仲有個電量幾多啊？電量咧7000毫安，7000毫安嘅電池咧，你就係用朝早用到夜晚都有電，唔使擔心。哇！我以為要過萬蚊啊，2000幾蚊喎，犀利啊！仲係咩啊？vivo 大牌子，全國都認識嘅牌子啊！喂，有幾多隻色啊？佢有3個顏色。邊3隻啊？其中一個顏色咧就係呢個青色，仲有一個白色，仲有一個黑色。黑色就類似呢個顏色。哦，比較傳統啲。係，仲有一個金色。金色咧就係我今日咧就冇擺翻出嚟。不過咧有需要嘅朋友咧去揾我哋，我哋可4隻色。4個顏色。哇！係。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啊！佢仲有啲咩獨特嘅功能，或者可以介紹俾我哋知道啊？有嘅，最後嘅驚喜就係呢部聲比平時嘅手機、以前嘅手機聲音咧，起碼大咗50%。我哋俾你試下先。哇！平時咧，我哋嘅聲音咧，可能就係呢度啊，
去到100%係咪冇咗先？係係，我慢慢加。用嘅手機啊，至少大咗50%，即係你出面咧就好嘈嘅時候咧，就人哋打電話俾你，你都可以聽得到。200%啊！我好似暫時係即係100%嘅1倍，即係200%啦。係喂，暫時我好似未聽到其他機係喎，真係。係，所以咧犀利啊目前呢個性價比得好高㗎。哇，好高清喎，都真係。咦，我哋香港嘅朋友咧，大部分會用譬如 Google 啊咁咧，其實呢個係咪國際版，用唔用到 Google 嗰啲啊？其實咧，我哋嘅 vivo 嘅喺內地買咧，我哋叫國行版。國行版咧，我哋都係有來自嘅 Google 服務框架㗎，所以你哋唔使擔心。你買翻去之後咧，你用 Google 喎，用嗰啲因為任何 Apps 都全部可以用，唔使擔心。掂啊！然之後咧，仲有一個優勢就係依家咧，你喺呢度買嘅vivo 嘅國內機咧，佢比國產嘅手機有咩分別咧？佢功能會多啲。首先，我哋依家手機三款全部都有 AI。藍燈小飛嗰啲，我有埋 AI 嘅，有 AI 嘅，咁嗰晚可能就係暫時冇完全版嘅 AI，然之後咧呢度嘅電話錄音都會比嗰晚嗰啲電話錄音手機都會好啲，因為點解講咧？香港版電話錄音可能就係你要嗶一聲通知對方，呢個咧唔使嘅。哇！所以咧就你可以更加好保護到你自己好多嘢咯。好多私隱嗰方面都保護到係嘛？係啊。咦，正喎！咦，我見有埋抖音嘅 Apps 添喎。有。香港下載唔到嘅，呢個正。OK，好啦，咁啊詳細咧，佢有兩個，有512同埋256係嘛？係一個256，一個512嘅內存。都係講緊2000零蚊咋。喂，有咩想再知，自己嚟試下啦。到時揾邊個？梗係揾阿傑哥啦。多謝。唔好揾我啊！多謝所有香港朋友。喂，仲有你哋一隻好勁嘅手機喎！鋪頭咧最勁嘅一個攝影最好嘅手機，機王啊！有幾勁啊！我依家就試俾你睇。好，係嗱，我依家攞過嚟。OK。首先咧，依家咧你睇嗰邊嗰棵樹，係啦。夠唔夠遠 ？OK 啦。但係咧，我就依家你睇，我用手機嚟睇咧，其實咧已經好清楚㗎啦。係啊。但係我仲會拉近，不斷咁拉近。拉近之後咧，愛到呢個距離，然之後咧再拉近。哇！然之後拍到你後果咧，樹上隻雀都俾你影埋喎。你睇嗰陣時已經好清楚啦，但係咧拍到你後果係點樣咧？喂，其實有幾遠？你可唔可以縮翻細睇下呢棵樹？其實咧最遠係幾遠？你可唔可以縮翻睇？可以。俾人睇下呢棵樹有幾遠其實？嗱，我慢慢正常呢個正常嘅遠距離咧。哇！你去睇呢度咧，去正面去嗰度咧有大概有30米咯，30米嘅距離，30米距離。嗱，哇！棵樹其實好遠㗎，但係而家有幾清咧？我哋睇下。而家我就試俾你哋睇啊！我慢慢咁拉近，再拉近。而家拍樹上呢啲花，去1600嚟拍啦，1600拍咗你嘅效果係點樣咧？哇！影張相嚟睇下得唔得啊？可以啊。有幾清啊？嗱，你睇嗰陣時咧，其實就已經好清楚㗎啦。但拍出你嘅效果咧，佢二次優化咧會更加清楚。你睇放大之後嘅效果係咁樣嘅。哇！即係你樹葉嗰啲枯攞啲邊呢啲物體都可以睇得好清楚。你睇呢啲。哇！連個樹葉窿咗都睇到。係啊！犀利啊！然之後咧，依家咧呢部機除咗拍遠距離咧，佢仲有個好多客人都中意嘅 AI 功能。咩功能咧？係。佢24開始，24、35、50，然之後85、135，拍咗你效果係咩咧？嗱，呢個就係個美顏。然之後咧，後邊嗰啲人咧，全部就開藝晒咧就睇到你自己嘅。呢個好似個特寫咁樣，好似你喺揸住用個相機拍咗你嘅效果就係好靚喎。好靚，係。係啊，哇！好多功能好好用喎，真係。不如即係你試下先啦。哇！就打開人像。係，先係揾一個人。OK，24。OK。然之後35，慢慢放大，按照你最好嘅距離，然之後咧係慢慢再拉高少少。係。然之後咧再右手邊點埋佢。135。係，都係咯，我呢個同事啦。OK。佢企喺嗰度。而家24。係。35、50、85、135，放大咗啦。係啊。跟住咧。跟住咧你就拍落嚟，然之後咧個特效咧就係可以話開藝匯演，然之後咧就係個人面咧就比較清楚啲，好似化咗妝咁樣咯。係，即係美顏咗啦。係美顏咗啦。OK。係。哇！
喂，效果唔錯喎，好靚女啊！眼睛闭上了。啊，係咪好靚啊？哇！以後唔使化妝啦，簡單都得啦。所以呢個美顏咧叫做化妝美顏，就唔好似以前咧個美顏咧發出嚟嘅人個皮膚啊嗰啲色質完全部係失真咗啦。呢個好自係啊然啊！，發出嚟好似你化咗妝咁樣，然之後咧好自然嘅，唔會好假㗎。所以咧依家好多人就用 vivo 呢部手機係做直播㗎。係啊，因為個美顏咧真係好自然，唔會話拍出嚟佢有特別花咗嘅感覺，完全唔會，所以你唔使擔心。呢個係無論男定女嘅都好中意嘅一個效果。太好啦！係啊佢今日教識晒我點樣用呢個手機啊！我即刻下次直播我就用佢。然之後咧，上次我記得仲有一個問題冇話俾大家人知，就係我哋呢間鋪頭咧支持退稅喎。係啊，我哋係退稅商店嚟㗎。不如你再詳細啲話俾我哋啲朋友知道啦。可以啊好嘛，B 姐。退稅商店，我哋呢間鋪頭都係，我哋咧就係依家退稅，首先咧有4個地方，比較近啲嘅，就有羅湖啊、福田口岸啦、深圳灣、文錦渡，呢個4個地方都去呢度買完手機，然之後咧我哋會開埋退稅單，就嗰啲發票去關口去現場即刻退稅，退幾個點咧？退9%， 9%，即係你買1000蚊就去退90蚊，你買1萬蚊你就退900蚊，好似人哋話㗎，有陣時你買一部手機仲平過攞貨啦。喂都唔錯喎，9%。係。哇正啊，真係即係又平咗啦。係，然之後咧，我哋除咗呢啲退稅之後咧，我哋仲有好多禮物可以送俾你。咦？誒，仲有禮物送係啊啊？有啲咩送啊？首先我今日咧我就話咗2個禮物俾你，俾客人知。係第一個，我哋有送無線耳機 ，vivo 嘅 X300 Pro，我哋有 X300 Pro，冇錯啦，我有送個 vivo 嘅原裝 A4 藍牙耳機，係有冇得睇啊？有，我即刻攞俾你哇，睇。就係呢個啊？係啊，呢個係 vivo 原裝嘅藍牙耳機 A4 嚟㗎，價值299人民幣。係，送埋啊！音質好好㗎，香港朋友睇下先啊。哇！送翻個耳機都299啊 ，vivo 名牌啊！你睇，唔好睇個價錢唔係特別高，但係咧佢個音質非常之好㗎。如果呢個音質對比以前冇牌子嚟講咧，起碼去到超過500蚊，係哇！真正嘅 vivo 原裝嚟㗎。你睇個 logo 唔係流嘢嚟㗎，係堅嘢嚟㗎。好嘢嚟喎！原裝正品，唔使擔心。係，然之後咧第二件禮品嗱就嚟啦，仲有啊？仲有第二件禮品，仲有嘢送啊！背囊嚟啦，哇係有呢個背囊咧，你就可以孭住好多嘢。雖然咧唔係特別矜貴啲嘢，但係咧盡在係心意。心意啊！啊，真係心意嚟㗎。佢知道我哋拍攝成日周圍去好多嘢拎啊，送多個背囊俾我係嘛？一定㗎啦，V 姐，你嚟到一定要送俾你㗎，我啲網友嚟到送唔送先？一定送。 OK 然之後咧，仲有一個禮品，不過呢個禮品我今次唔話俾你哋知，下次你過嚟一定會送俾你。我留一個少少嘅神秘感。哇！2000零蚊 vivo 名牌，送耳機送埋個背包，去邊度揾啊？性價比超高啦，係嘛？喂，多謝啊！唔使係，唔使興。我識得點用啦部機而家。正話我哋介紹呢個，哇！呢個超勁，可以加一個遠鏡頭，就咁用又得。極之推薦呢個手機啊，真係冇得輸啊！仲有我嗰部小阿 Win。OK 啦，今日介紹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介紹佢嘅手機有啲咩唔同嘅款式俾大家認識好嘛？大家記住，華強北唔慢啦，講在邊度啊？梗係 vivo 啦。OK。